Hello， 你好啊。Hello，會長，我睇過 Hello，啦。大家係睇過，新年快樂。多謝。我中唔中意啊？我中意啊，好中意。係啊，我想問下咧，因為有少少劇透添，因為咧少少嗰啲秘密暗號。哦。試下。我想問下大家有啲乜嘢嘢係因為入邊係好想做咁多步啦，咁佢好開心啦。咁會唔會有一啲位係或者一啲人或者一啲事情發生過係會令到大家開心到好似中咗咁多步咁樣？少啲。開心到可以中咗咁多步啊！我後日應該會啦，因為係會中咁多步。哇！如果你話真係好印象深刻嘅、好開心嘅話，因為我又好少好大起大落，可能真係嗰陣時，可能知道可以出道咯。即係最開頭嗰陣時收到通知話可以組男團入 Mirror， 雖然嗰陣時都即係未必好知道會發生咩事，或者亦都話冇話睇得好到之後會點樣。幾多年期啊？18年咯，18年係啊。咁同埋嗰陣時亦都根本冇諗過有機會，而家竟然有拍咗幾套電影，然後有機會喺度借票。咁所以可能反而係諗翻轉頭就會覺得哇，嗰下咧真係一個好似真係中咗咁多部嘅 moment。你覺得呢8年係似係發夢定會真實咗？似發夢嘅，因為我成日都發夢啦。因為又冇話即係點樣形容咧，即係好少話感覺哇！我而家所有好真實，可能真係好幸運啊！即係一路發生啲嘢，好似一路有個浪一路推住你去咁，好彩真係有好多唔同機會，咁所以要真係好好咁樣珍惜咯，做好每一樣嘢。咁所以多謝大家咁支持，先可以俾我有即係大家就係我嘅浪咯，先令到我一路向前行。多謝。人齊才重要啊嘛！我哋歌詞都有講，有晒大家嘅支持，一定越嚟越好嘅。多謝。係啦，多謝。